愛情來得太快，就像龍捲風。早晨，今日第一日啦，第一日嘅早餐，咁啊正正常常啦，酒店早餐，咁環境都差唔多。你話400零蚊一晚酒店嘅話，有啲咁貴。嘢食就西多咯，中式都有，但係就冇本地嘢食。想食本地嘢食，佢得個咩黐飯係本地嘢食。3 hours later， 早晨，午安至啱，而家已經係12點啦。好啦，咁1點鐘開會啦。咁我而家行出嚟睇下有啲乜嘢啱食啦。咁佢就話依邊有啲本地嘢食嘅，咁食啲乜未知啊？望下先。酒店就係呢度啦。反而我覺得呢啲靚啲嘅，呢啲屋。咁呢度都算有人住嘅，用有人住用呢件事。呢度咧就其實個新區啊，新區嚟嘅。咁佢同舊區咧，頭先我慢慢食飯嗰度咧叫舊區啦，呢啲係新區。咁佢都講咗話，其實咧，河南嘅首府咧，其實曾經係新鄉係做咗2-3年嘅首府。咁只係話後尾做咗2-3年之後就調咗去鄭州，所以就呢邊嘅發展就好似冇咁好咯。咁多人排隊嘅喂，清湯牛肉應該出名嘅喎，咁多人排隊，連出邊都有人坐喎。咁我梗係唔逼啦，大佬咁嘅情況。入咗其他一間望下點嗌咯，坐一陣先。好多酒。原來麵就係主食，跟住佢問我係咪啲牛肉，我係要牛肉咁樣。佢話切啲牛肉俾你啦，跟住話嗌1-2個涼菜俾我咯 ，OK 啊？呢係涼菜啦，呢啲係涼菜。係咁樣坐，感覺好似古代啊，嗰啲酒館啊，切兩斤牛肉，3斤白酒，俾啲涼菜我添。跟住之後啲人喺度坐啦，跟住又諗住可以拼座咁樣搭台啊，真係。佢話是但執啲涼菜俾你啊，我話好啊。咁啊，佢啊點俾啲啦。其實有藕片我已經好滿足啦。咁啊，其實都食唔晒啊，對我嚟講。即係其實都係燴麵嚟嘅。OK 啊，有啲肉佢話要唔要話雞腰肉咧？有個蛋添喎，多咗啦，嗌多咗肉。好，其實邊度可能食得完嘅啫？我呢碗叫細碗咯喎。隔離有啲叫大碗喎，大佬會死人喎咁食飯。呢個牛係好食，嗱啲菜其實如果慢慢食都食得晒。咁唔怪之琴日司機講話就係食個麵就已經夠飽，咁真係嘢都成個鞋帶咁嘅死樣，點會唔飽 later。6 hours later。今晚食飯，頭先仲
開緊會，而家變咗係個飯局啦。今晚飲青火。好悠遊咁坐咗喺條馬路上邊咧，咁啊等緊巴士，坐緊開咗個大巴翻去機場，唔再搭高鐵又唔搭咩，好鬼攰啊！一次過搭架巴士。好啦，咁安全地入咗機場，咁寄咗倉，費事煩啦。咁又好快啊，入咗嚟，屙個尿先啦，梗係第一件事乜都唔好諗啦。咁啊，唔係太遠啫，我而家係喺我喺邊啊？我而家去220啊，而家要去。咁都係嗰句。嗱，佢真係好多嘢食噶喎。河南手信，好睇下咩買？唔買，都買咗300幾蚊手信，買啲牛肉啦，啲糖啦，大家分下啦。都唔知有冇幾時先會再嚟一次河南。今次都唔算叫做嚟咗河南，叫做經過去咗新鄉、鄭州，完全冇行過。咁原來人哋公司嘅 call centre 個 CS 就喺河南嘅新鄉，所以佢今次開會係就係為咗去做呢個培訓，順便開會咯。呢度就係幾年前我揸住小黑過嚟接人嘅地方啦，咁就4、5年噶啦。好啦，而家我自己搭翻的士，係咯，網約車 A 區嗰邊等車。好啦。